唔夠喎，你仲要有信心喎。你有能力冇信心，你發揮唔到嗰個果效。我問一個問題好簡單嘅，摩西過紅海之前，前無去路，後有追兵，佢仲要唔要跪一個鐘頭祈禱啊？梗唔需要。冇可能跪一個鐘頭，甚至乎15分鐘都佢唔可以再跪落去。佢嚟緊啊！佢冇嘢㗎，神啊叫佢舉起隻杖，信心就係要舉起個杖。過約旦河嘅先嗰個祭司，唔係個約旦河開咗先俾佢行，係乜嘢啊？係佢踏落去嘅時候，約旦河分開。同樣喺我哋嘅人生嘅裏邊，唔係話有盼望你先去堅持嘅，但係堅持你就會見到盼望。堅持裏邊係包含咗信心，你有信心你先可以打開一條活生生嘅路。受苦唔難嘅，係你自己嗰一 part，神俾你係能夠夠你擔嘅。你神唔會俾啲試探你咧，你能唔能夠受到嘅？佢一定俾你受得起。無論婚姻、經濟，嗱我頭先同阿以利沙都講啦，我哋又唔係印度人，又唔係非洲人，係咪？喺嗰度出世嘅講緊，我哋能夠喺香港出世，好大恩典㗎啦，係咪啊？甚至我太太印尼人，佢喺印尼人嚟講都比較貧瘠，佢能夠喺嗰度出世，能夠嚟到香港，真係恩典嚟嘅。佢哋靠乜嘢啊？靠外匯翻到家鄉多啲錢，可以起屋，係咪啊？令到自己嘅家人可以多碗飯食。啊！而家佢哋富裕咗㗎，係真係富裕咗。你肯做，唔會唔富裕嘅，係咪啊？呢個係神嘅恩典嚟嘅。